大家好，又係我大灣區最勤力嘅男人，綠色驅動未來，由我秉傑帶大家睇下依家我哋幫呢啲貨車做代充，通常啲司機咧交低啲車擺喺我哋車場，我哋就會有專人嘅，好似我哋啲同事啦，咁啊今日收咗工，凌晨佢就會代充嘅，充好晒電啦，就會揾個靚位嚟拍好佢嘅。架車都充晒電嘅，我就揾個靚位嚟拍翻好佢啦。你睇依家啲新能源車咧，其實咧已經普及都幾年㗎啦，都非常之殘舊㗎啦。不過翻新咗就好新嘅。咁我示範下泊車俾大家睇啊！佢非常之殘舊啦，不過都唔影響嘅操作嘅。依家啟動鎖匙啦，咁正常嘅車冇分別嘅，都係得兩個嘅。剎車一個油門啫，前後中波同埋個臂力啦，係咁簡單嘅。咁啊啟動咗啦，係咪？啊放臂力，踩住個剎車，睇鏡啦，慢慢鬆啦。啊，慢慢鬆都係同揸車一樣嘅。雖然佢殘舊，不過都非常之好揸嘅。向前咁啊，慢慢褪位啦，而家嚇非常之好揸。一鬆個剎車咧，佢就向前噶啦，係啦。我依家揸過去拍個靚位啦，同你一般嘅車一樣嘅。睇鏡啊、褪車一樣嘅，其實同埋我哋啲場地閃衝啊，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嘅。啊，咁呢度都要將會增容噶啦，呢排都會做換電或者係增加啲充電噶啦。呢個時候係朝早啦，唔係充電嘅時間，啊非常之昂貴嘅，而家充電都會有啲司機補下電啊咁嘅。好啦。啊，準備排位拍完㗎啦。代充咧係點樣計咧？就買一架車同交月租冇乜分別㗎啦，一個月咁啊，都係300零蚊㗎嘛。我哋啲員工幫佢充啊，充完電之後咧就幫佢拍翻好㗎嘛。跟住佢瞓醒咗啊，開工嘅時候啊，或者有order嘅時候先過嚟攞車嘅，包埋個停車費，亦都包埋佢。呢個代充即係幫佢充埋電啦，因為啲凌晨時段咧叉電咧峰值係最平嘅，依家有風谷啦，咁啊大陸就會有咁嘅嘢嘅，啲電費就會貴嘅，所以非常之方便簡單嘅咁樣啊，剎車全部智能360度無死角咁啊差唔多噶啦 ，OK 啱啱好。全部左右前後全部睇晒，好，搞掂，閂埋個窗，安全做咗晒所有嘢，檢查好晒，電量咁啊爆晒嘅，240公里行到，因為代充服務非常好啊，熄匙 ，OK， 今條匙擺喺度，個司機就自己嚟攞車送貨，呢架應該係菜車嚟噶啦，深圳嘅呢架車送菜嘅。隔離呢架應該都係㗎啦，好，講到呢度，咁啊多謝大家關注，下期再見。